我要晒你啊！冇唔該，收到個 message 咗，我收到你哋嘅 message。我真係唔該晒。沒有，緣分啦。你真係好誒，因為我有做嗰個打交㗎嘛，我哋做會嘅嘛，你好，謝謝。沒有，我今日都係順便拍一拍啦。照舊俾我雞絲河粉，粉唔使，可能粉唔使咁多。唔多，因為食太多咗。因為就做 OK 咁多啊，有冇呢個沖茶？ Ice lemon tea。係得 OK 唔使。OK， 尋日我係喺三公羊腩煲食飯啦，同阿 Gary 飲酒啊嘛，個三公嘅會長，馬來西亞咗嗰個會長啦，咁飲到好醉，咁之後我就去食嗰個雞絲河粉，我擺夜咪有鋪雞絲河粉同蝦麵嘅。我要去拍嘅，我翻到 office 撳錯就係因為買咗新嘅玩具啊 DJI Four，我之前係用3隻，而家用4隻啦。咁嘅話就撳錯就係撳咗 delete all 就可以重新拍過，我剩翻唯一條片啫。點解今日我會走去再拍再食咧？咁真係好食啦，因為我中意佢嘅雞絲河粉。咁因為我可能拜一拜二出咗個 post 咧，都好多人都過去食。咁我都先同大家講啦，因為我聽講都等好耐15分鐘、20分鐘、30分鐘，都同大家講唔好意思，可能真係人手不足，先同佢哋講唔好意思先啦。其實我哋唔識去嘅，我都係自己食咗，真係覺得好食。都尋日我就收到一封 WhatsApp，原來朋友 send 到我嚟呢度啦，咁我俾大家睇下。咁應該係呢個老闆娘 send 俾我嘅。我覺得原來一個 posting 咧，原來都係可以幫到人哋，然後真係可能之前都賣唔多，或者賣幾碗，或者真係無啦啦呢幾日度超過100碗，多個以上啦。咁佢就傳達叫我 send 個 message 俾我，可能真係一個 post 間接幫到人哋啦。我呢啲人，上唔到天堂噶啦，以後就係幫自己做下功德，可能地獄落少幾層啦，都係咁彼此都開玩笑啦。但係講翻嗰句咧，真係有時呢啲嘢睇到呢啲 message 咧，真係係好滿足嘅，真係錢確實係重要啦。但係有時收到呢啲真係係一個 extra 嘅 bonus 對我嚟講係一個動力啦。都係一樣啦，不斷嘅去揾唔同嘅美食，可能仲有好多好食嘅，就係未發掘到出嚟，就一直去揾啦。所以我好中意一句咯，即係贈人玫瑰，手於花香，係咪啊？真係有時幫到人哋，等於幫到自己啦。盡量啦，盡做啦，咁啊就唔重拍噶啦，就分享呢一樣嘢啫。OK， 繼續拍更多美食，拜拜。雙少真係好多謝你啊！如果你冇出現啊，你真係冇幫我哋 post 咗，我都唔知可以捱到幾時啊！荷包唔聽話㗎，你知道我可能好快就動槍啊，返鄉下㗎啦。最開心嘅唔係我兩公婆，係我父母。之後佢見到我哋真係，即係講睇到個曙光咗咯，即係捱到好辛苦啊，都見唔到嗰個光。